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要睇睇呢一條題目咯。咁佢問你有兩個 block，有唔同嘅 mass，而家就係順於 slide down 線落嚟，係冇 friction 嘅。咁佢哋嚟講咧，有啲咩嘢嘅？每一個之間個 block 嘅 acceleration force 同埋呢個 acceleration，佢哋之間狀態係點樣咧？咁樣嗱，第一件事咧，大家就要知道嘅，兩個物體之間從高處線落嚟嘅時候咧，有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就係佢嘅 acceleration 同樣地都係9.81，見唔見到啊？所以咧，佢哋兩個之間個 block 無論點都好咧，喺高處射落嚟又好，點都好，地球對佢嘅扯力都係冇變過，係嘛？再加上好重要一樣嘢，冇咗佢係無重啊，冇摩擦力啊嘛，sorry，冇摩擦力啊嘛，同埋 different mass 都好，佢哋嗰個所謂叫做加速度啊，從高處掟落嚟嘅情況之下，線落嚟又好，點都好，你要發覺兩個之間咧係點樣 add on each block 佢哋嘅加速度咧，兩個比較之後喺個斜坡線落嚟嘅時候，佢都話佢哋嘅咩 acceleration 咧係冇分別嘅，所以你見到佢係 equal。但係相反咧，由於我哋講過啦，佢嘅 accelerating 嘅 force 就唔同啦。呢個係加速度嘅力係點樣計嘅？係 mass 乘佢嘅咩咧？乘佢嘅所謂叫做 acceleration。咁如果佢嘅 mass 係 different，咁乘出嚟嘅 acceleration 即係 m 乘 a 喎，咁個 force 咪唔一樣，係咪啊？但係如果佢兩個向下嘅加速度，即係佢嘅 weight 啊，即係加速度 sorry， 對唔住，佢嘅 acceleration 都係9.81，明唔明白啊？所以咧 acceleration 一樣，但係佢嘅 acceleration 嘅 force 就唔一樣啦。清楚未？好啦，第二34，咁呢條點解會答 C 嘅原因啦？嗱，34呢個咧要小心啲啦。佢問你當時嘅 mass 嘅 acceleration 係啲乜嘢咧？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個感覺到咧，佢話呢個物體咧重過呢個物體。首先我想問呢個物體有啲咩力影響佢啊？嗱，我教你咯，就係地球向下扯佢嘅 weight， 咁向下扯佢嘅 weight 係啲乜嘢啊？咁我寫俾你咯。嗱，望住咯，向下扯佢嘅 weight， 我哋抹低先。好啦，向下扯佢嘅 weight 就係 mg，OK，mg。好啦，拉佢啫，咁佢有個 tension 嘅喎，係咪上嗰有個 tension 噶嘛？即係話呢個力勁出個 tension，佢咪向下跌咯。清楚未？清楚未 ？OK， 所以呢個有 tension，咁我就會話 mg 減個 tension， 聽唔聽到？呢個可唔可以理解啊？呢個可以理解，係咪？嗱，減完之後咧，就會令到成個系統移動咯。成個系統移動係咩意思啊？就係呢一個同呢一個物體之間，成個冇咁講，應該講成個物體開始就會移動咯。點移啊？咪 m 乘 a 向下加速咯。我再嚟一次，呢個咧楞住呢一嚿，佢本身有個力扯佢嘅，呢個就係 mg， 你要識嘅喎。任何物體都有個 weight 拉佢噶嘛，咁呢個咪 mg 咯。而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 tension 即係呢條橡筋扯佢個力，一定係向下勁過上高啦。所以成個物體咪向下跌咯。好啦，一向下跌嘅話，就會點樣相減咯。向下跌啊嘛，咁呢個物體係 m 點跌法㗎？有個加速度 a， 係咪？有個加速度自己移動 a， 咪叫 ma， 所以 F 比如 ma 咯，個 F 就係呢個啦。好，到呢個物體咯。今次咧呢個物體咧因為輕啲嘅，咁咪當然地球照扯你啦，有個 mg 細 m 咯。但係呢個 tension 勁抽啲，因為陣間一放手咧，呢個扯落嚟，呢個被扯上去，對唔對？所以呢個力勁過呢一個，唔寫呢個咯。呢個都同一條繩噶嘛，所以佢係 T， 佢都係 T 啦。但係呢個力勁過呢一個，寫咯 ，T 減 mg， 明唔明白？咁導致咩啊？導致呢個物體亦係一樣咯，行咩啊 ？ma， 因為成個系統喐啊嘛，所以個 a 唔變，但係呢個 mass 細嘅細 m， 所以係 ma
明白未？嗱，咁我而家要計個 acceleration， 而家計咩啊？佢而家計緊你嘅就係計你嘅 acceleration free fall downward， 佢問你 downward 嘅 acceleration m 係幾多咧？咁樣，咁我哋揾咯喎。OK， 咁好啦，呢度扯啦，兩條式相加睇咩感覺 ？mg 加 mg 等於 m 加 m 括弧 a， 見唔見到呢樣嘢？清唔清楚？清唔清楚？清楚。OK， 見唔見到啊？兩個相加啊嘛，係咪啊？對唔住，我計錯，呢度寫好啲，對唔住啊。呢個相加，呢個同呢個冇咗，呢個同呢一個係減嚟嘅，唔好意思啊。呢個對唔住，唔好意思，明唔明白？好啦，預備啦，我要計呢一個啊，除啦，一齊加 m 加 m 加 m， 得唔得？好啦，亦減去，咁啊，加速度嘅 a 字咯喎，見唔見到？嗱，最後咧走出嚟係咩啊？就係呢個，好，抽個 G 出嚟 ，m 減 m 括住個 G，m 加 m， 見唔見到？但我咪 A， 因為我要計 A 啊嘛，等於個 A 字，我要計 A， 佢講明對 downward acceleration， 佢叫你計嗰個 downward acceleration mass， 見唔見到啊？就係咁簡單。好啦，第35條，佢問你 example of static friction， 知唔知咩叫 static friction 咧？係咁嘅。嗱，你清楚咯喎，我哋要識兩個名，一個叫 static friction， 一個叫 kinetic friction。嗱，呢兩個唔可以唔識噶，因為陣間咧佢會問你嘅，或者我哋叫 dynamic friction， 呢個 dynamic friction， 一個叫 static friction。嗱，咁我同你教你咯，係咩意思呢？舉例，一個物體，當你準備推佢啦，如果你用10 Newton 推佢，咁佢唔喐喎，咁即暗示咧佢個 friction。你10 Newton 唔喐推佢咧，咁即話佢嘅 static friction 就係10。你再大啲12，佢都唔喐喎，咁即佢 static friction 已經係伸展到去到12啦。啊，結果你14嘅 Newton 推呢個物體，推呢個物體啦，而家14推佢，發覺喐喎，咁即話咧，你有機會話個 static friction最大去到14啦，因為你一用14咧推佢，你啱啱喐啲咁多，清楚未？我再講次，如果你用10 Newton推佢，佢唔喐，咁呢個 friction 叫咩名啊 ？static friction。12唔喐咧，佢叫咩名？都叫 static friction。咁即係話，今次12代替咗10咯。咁如果用14個 Newton 推佢，啱唔啱喐咧？嗱，咁就答啦，我就答你咯。佢最大嘅 static friction 應該有機會達到14啦。因為14嘅時候啱啱好咗啲咁多，清楚未？咁即係話 static friction 嘅背景就你去用呢個力推佢嘅時候，佢仍然個物體唔喐，就叫做 static friction 啦，固定的摩擦力，識啦嘛？嗱，結果咧呢個咁嘅 multi 咧就做咗出嚟咯。望下咩叫 static friction 啊？就係當你推個箱嘅時候，佢繼續保持唔喐，嗱咁嗰個 friction 咧就叫做 static friction 啦。清楚未？36，咁我哋用呢一個 lubricant 潤滑劑喺我哋嘅 engine 嘅部分，我哋可以減少咩啊？我哋可以減少 friction 摩擦力，減少咩啊？摩擦力，記得啦喎。咁所以36咧就係 B 啦，清楚？好啦，繼續。好啦，第37條，嗱呢個咧就要擺啲心思落去啦，同你分享下。嗱，呢度係講乜鬼嘢咧？咁樣其實咧，佢講緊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就係關於嗰個斜板問題。唔知你對斜板有咩認識 ？OK， 嗱，我講呢個之前咧，想同你分享下斜板嘅理念，好唔好啊？咁可能咧，你會容易明啲。咁我同你分享下。OK， 斜板嘅思維係啲乜嘢 ？OK， 嗱，我而家同你講下咯。好啦，舉例，我哋有個斜板。你有個斜板咁樣，假設呢個有個 theta， 當係40度咯。好啦，咁我而家咧假設
我哋有個物體咧係咁樣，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有個力推佢，或者你可以咁樣嘅，有個力拉佢，呢個係20個 Newton。OK， 嗱，咁跟住咧佢會自然有個 friction 嘅，佢呢個話有 friction， 見唔見到啊？就係咁樣。嗱，好啦，嗱，除咗咁樣拉之外，有個 friction 咧，你知唔知地球有個扯力扯佢？咁當然啦，你可以當係 W， 對唔對？咁樣嘅。嗱，咁於是人哋會問你，請問佢個 free body diagram， 佢問你啦，呢個物體如果呢個有就咁凌空俾呢個物體你覺得呢個物體有啲咩力施加佢身上咧？睇圖上邊，你會答啦。第一個拉力 force， 第二有一個 W， 第三有個 friction， 對唔對？咁第四佢壓住個斜板啊嘛，斜板托住你，呢個就係 normal reaction， 或者我哋用 N 都得嘅，有4個力，清楚未？嗱，呢4個力冇問題嘅，但如果我哋通過計算咧，我哋會將呢一個力 W 計算，將佢發生成1同埋2。咁1呢個咧係咩嚟咧？望住嗱，我將你呢個我哋要計算數字啦嘛，所以呢個重量嘅力 W 發生成1同埋2，因為呢兩個嘅結合就係 W。咁我哋為咗方便計算咧，將個 W 拆開兩個1同埋2。2呢個咩嚟㗎？係 mg cosine theta 嘅理念。由於呢個力向下，而斜板托住佢，所以 mg cosine theta 同個 n 字係一樣。由於佢冇飛起，亦冇坐咗落嚟，所以呢兩個對消唔討論。但係呢個咧就討論啦。原來地球有個力斜向下嘅，呢個就叫做 mg sin theta，theta 就指呢一度。亦即係話咧，如果你要講嚟計數，你就會咁諗，有20 Newton 克服咗呢個 mg sin theta， 克服埋 friction， 有一個相減剩餘嘅力向上拉，物體就會喐啦。清楚未？個背景就係咁啦，明啦嘛？咁既然你明白嘅話咧，咁我哋就要喺呢度咧做嘢咯。好，講咯。第一，佢問你，請問 W 呢一個同個 N 有咩關係？咦，啱好嗱，望下 fit 晒，睇咯。我只要將 W 拆開 mg sin theta 同埋 mg cosine theta， 結果呢兩個係咪一樣？點解啊？呢個扯你落嚟，斜板壓住個咩啊 ？sorry， 物體壓住個斜板 mg cosine theta， 斜板擋翻轉你 normal reaction， 呢個 N 就叫做 normal reaction。兩個係一樣啊，兩個一樣，所以咪唔會坐咗落嚟，亦唔會飛上天咯。嗱，咁結果咧，呢條題目就咁寫咯。嗱，裝呢條啊，呢條咁寫噶咯，就係呢一個位嘟呢個咩嚟噶 ？mg cosine theta 等於 n， 就係咁，見唔見到啊？好啦，咁啊自己睇咯。mg cosine theta 等於 n。好啦，37條 B， 嗱，你會問我嘅，一定會問我唔明白點解呢一個 mg cosine theta 等於 n？ 咁死啦！佢答我阿 Sir 唔係喎，你37俾個 C 我，咁點解就咩回事啊？點解唔係呢兩個一樣啊？咁樣你會問佢咪下列當中 W 同 n 嘅關係嘛？對唔對 ？OK。好啦，好簡單，點解你唔揀 C 啊？咪點解你唔揀 B 啊？係你望下呢個字，多咗呢個繆字。嗱，繆字係咩意思咧？我同你講講。呢個繆字咧係代表個咩咧？呢個繆 n 咧係代表個 static friction。
嗱，呢個就代表 static friction， 即係 friction 咩啊？摩擦力。咁即係話咧，你呢個樣其實係咩咧？形容緊呢一度。如果你嘅答案係咁咧 ，n 等於 mg cosine theta 嘅話，你冇咗呢一個位 ，c 冇咗呢個咧，你就啱，有呢個就唔得。咁即係話咧，你一係 c 唔啱嘅話，因為佢有呢個多出嚟啊嘛，見唔見到？人哋冇嘅，有呢個係咪唔啱咯？咁於是你要揀呢個咯。點解你最後唔揀個 B 出嚟，唔揀個 B 字啊？因為有呢個數字嘛，唔啱咯，應該冇噶嘛。佢有啊，咩意思啊？嗱，μn 就代表我哋嘅 friction 啦。我哋嘅 friction 向前拉，呢個 friction 就係等同我嘅 mg sin theta，你見唔見到啊？同一方向，同呢個力相反噶嘛。咁所以呢，呢個其實等於 mg sin theta。明唔明我想講咩嘛？我再講一次。頭先你咪好叻嘅，你咪計算咗呢個 n， 呢個咪 mg cosine theta 嘅，所以應該答案寫呢一個。但係你望一望答案，你望一望答案，佢係 mg cosine theta 低低 mg， 佢寫個謬字呢個字喎，你望唔望到呢個字啊？有個謬字，唔得嘅，人哋係冇謬字嘅，你望下冇謬嘅。佢有謬咧，暗示咩？其實係一個指數嚟嘅。佢呢個謬嘅出現配合嘅 n 字咧，其實係形容緊咩咧？形容緊嘅 friction， 我都講過係形容緊嘅 friction。而喺呢個圖畫上邊，或者喺呢個圖畫上面嘅 friction 咧，就係呢個力拉佢啊嘛。咁呢個 friction 係咩啊？就喺呢個位度啊嘛。呢個係 friction 啊嘛。你見唔見到呢個 friction 啊嘛？你見唔見到啊？佢寫明嘅咧，佢就 friction force acting on the block 就係呢個，即個物體應該向下衝緊啦，對唔對？咁向下衝係咩嚟㗎？咪 mg sin theta咯，同呢個冇分別㗎。不過佢係 friction 啊嘛，所以多個謬字咯，所以答案咪 C 咯。見唔見到啊？嗱，佢都話啦，而家個 angle 去到最大，啱啱準備開始準備線啦。咁即係話呢個 mg sin theta 同呢一邊嚟講咧，相比呢個衝落嚟扯佢，即係呢邊 friction 啦。咁呢咪 friction 咯。不過記得要加翻個咩啊？謬字就係咁樣。所以你記住呢個就係 mg sin theta，你加翻個謬 n 咧，所以答案就係 C 啦。清楚未？係咁嘅意思。我再講一次，如果冇咗呢個咧，咁你 B 就啱嘅咯。但係你有呢一個咧就唔好意思。因為而家呢個物體咧，你冇嘢拉佢嘅，佢係自己線落嚟嘅。咁線落嚟嘅話咧 ，mg sin theta 講咗啦，係咪 mg 即係 W 啦？咁即係中咗呢一個咯。由於佢同呢一個啱啱開始線，所以呢兩個係對等嘅。呢個向下拉佢斜落嚟，呢個係 friction， 同佢一樣，啱啱開始，所以一樣。咁我哋為咗顯示佢係 friction 咧，我哋加翻個謬 n， 不過謬字，咁呢個就叫做謬 n， 就代表佢嘅 friction 啦 ，static friction 啦，清楚未？清楚啦嘛 ？OK， 好啦，到第38講咩㗎？就係話代表咗個物體，而家我推佢，嗱推佢嘅時候咧，你見到佢 static friction 嗱，摩擦力有個數字係數 0.3， 咁我教過你嘅喎，你要將 0.3 乘咩？乘個 Newton。呢個 Newton 點計啊？就係呢個咯，1 kg 乘 9.81 咪 Newton 咯，啱唔啱啊？個 weight 啫嘛，咪 Newton 咯。好啦，咁你撳機噶咯喎。好，開始1乘 9.8， 咁至 9.8 啦，再乘翻 0.3， 咁知個 friction 幾多啊？你自己計咯。9.8 乘 0.3 知幾多啊？佢唔係用 9.8 添啊，睇下佢條題目嘅例子俾咗10添。咁即係話1 kg 冇乘 9.8， 乘咩？乘10，明啦嘛？知10咯，再乘 0.3 咧，因為我講過咩 friction 啊嘛 ，friction 點計噶？係咪 μ n 啊？啱啱先講過 μ n 啊嘛，呢個 μ 就係所指嘅 coefficient 嘅係數咯，佢俾你噶，冇擔心。static friction 係俾你嘅 0.3， 佢俾你，見唔見到 0.3 乘咩啊？1 kg 乘10啊嘛，咪即係10 Newton。咁即係 0.3 乘10，即係等於3 Newton。嗱、摩擦力係3個黐線，你2.5做點推啊？咪唔喐咯。
落 move 咯，係嘛？清楚未？就咁簡單。好啦，第39條。好啦，跟住又嚟啦。coefficient satisfaction 嗱，聽清楚咯。凡係呢啲 satisfaction 係指咩咧？物體同斜板之間嘅咩啊？摩擦力呢個解係數。原來佢嘅係數可能係0點幾、0.1、0.2、0.3、0.4。你知唔知道係取決於乜嘢嘅形式令到佢數字變咧？原來取決於呢個斜板嘅同呢個實物體之間呢個斜板嘅 mass 質量係幾多？明唔明白？佢嘅質量係幾多？明啦嘛？清楚未？所以咧，人哋問你，如果呢一句話下邊邊個正確啊？假若佢嘅咩啊？假若佢嘅 theta slowly reduce 慢慢減少。喂，你減少啫，但係佢呢個斜板嘅面同個實物之間嘅物料冇變噶嘛？物料冇變，咁你嘅 static friction 係唔變噶嘛？所以一定係 constant 噶啦。跟住啦 friction 唔使講啦 ，friction 點樣計噶？你拉佢嗰個力，呢個係咩啊？衝落嚟呢個咪 friction 相反啊嘛，係 mg sin theta， 係咪啊？講過噶咩 ？mg sin theta。咁如果呢個數字細咗，你知 sin 嘅度數越嚟越細，咁佢嘅 friction 呢個 force friction 咪越嚟越細咯。明唔明白？好簡單啫嘛，所以答案咪 B 咯。點解呢個唔變嘅 coefficient？ 因為個物料唔變啊嘛，因為影響嘅 static friction 係強調個物料嘛。明唔明講咩嘛？就咁簡單，清楚。到第40條，呢個係一個 rough 嘅 surface， 咁呢個 force 施嘅力個 block 度，佢個 force 而家 keep 住個 block moving at constant speed。嗱，你記住。你要 keep 住 constant speed， 即係咩意思呢？就係話第一件事，你施嘅力一定要抵禦個咩呢？個 static friction 係咪啊？一定要啦。第二，原來啊，你喐嘅時候，佢都係 friction 嘅喎。咁你喐物體移動嗰個 friction 咧叫咩名咧？你要克服嘅喎。咁嗰個力咧就叫做 dynamic friction。OK， 嗱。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問你點解嗰個物體能夠保持喐啊？係因為你能夠克服，因為個 static friction 係大過你喐動嘅咩最勁嘅咩 dynamic friction。所以由於你克服到呢一個由唔喐變喐，所以你呢個數字一定係會大過喐動產生嘅摩擦力嘅。明唔明白？所以答案就係 D 字啦。清楚未？OK， 咁樣好，到41。嗱，呢個咧係考你嘅 momentum。佢問你當時候佢嘅 momentum 咧係 P， 佢嘅 time 係 T， 咁佢嘅 force 咧，嗱，咁我要睇下你教你呢個位置咯。首先你知唔知道 force 係等於咩啊？ M 乘 A， 對唔對？嗱，跟住個 A 係點嚟嘅？希望你知喎，基本功嚟嘅喎，呢個係咪 V 減 U over T 係咪 A 啊？對唔對？而咁搞笑地咧，冇搞笑咧，即係咁啱地咧，咩叫 momentum 啊 ？momentum 就係呢一個啦 ，M 乘 V 減 M 乘 U， 咁即係 F 乘 T 就叫做 momentum， 清楚未？咁結果出現咩現象啊？嗱 ，M_V 減 M_U 之 M 乘 V 減 U 呢個咧，就叫 change in momentum。咁嚟啦 ，P 而家去到呢個係200，P 係咪咩啊？就呢個位啦，200，見唔見到 ？change momentum，你喺呢個位200，P 係咩啊 ？change in momentum 就係 M 括 V 減 U 啦，即係呢個200，time 幾多啊？10，200除10幾多啊？20就係 force 啦，見唔見到？佢問緊呢個 force 啊嘛，死啦嘛，咪20咯，係嘛？就咁簡單，清楚？嗱，你記得 momentum F 等於 ma， 而 A 係 V 減 U over T， 嗱呢個就叫 change momentum。
F 乘 T 就係 change momentum。change momentum over time 係 force， 你記得呢個字。呢個就係衝力，兩個物體之間喺短時間當中嘅變化嘅速度就係佢嘅衝力啦，就係佢嘅衝力。呢個就叫做 impulse force， 或者我哋叫做 force， 你明白？陣間入邊講噶啦。嗱，佢又嚟咯，裝下呢一個嗱 velocity mass， 佢話而家 change 啦，佢哋嘅喺短時間裏邊嘅速度變化。嗱，短時間裏邊速度變化咪就係呢度咯。咁知呢個咩嚟噶？你望下，即係話 F 等於 delta T mv 減 u， 即是暗示咩啊？呢個就係 m delta v 速度變化，時間變化，見唔見到？咩叫 impulse 啊？咪 impulse 嚟咯，就係等於 F 乘 delta T。我教過你呢個 impulse 衝量 impulse 就將個 force 乘呢一個。咩叫 impulse？ 就係 change momentum 啦。change momentum 等於 F 乘呢一個意思一樣 ，change momentum， 所以叫 impulse。所以答案呢度咧係 D 啦。咁呢個 impulse 係等於乜嘢啊？你可以寫 m 括弧 v 減 u， 或者 m 乘上 delta v， 或者等於 F 乘上 delta t， 任你揀啦。清楚未？任你揀。呢三個都係代表 impulse 嘅意思，清唔清楚？好啦，43，佢問你啦，有一個 net force， 有個物體 F，C 喺個 body 身上，嗱你老就喺呢度啦，見唔見到啊 ？F 時間變化 delta t， 嗱佢話啦 produce 嘅 impulse 就 y 度，咪知呢個乘呢一個，見唔見到啊？呢個乘呢一個咯，係咪啊？見唔見到啊？見到咯，清唔清楚？咁佢問你啦 ，which of the following 係代表佢嘅 change momentum？The rate of change momentum 嗱做啦，呢個就係 momentum m v 減 u， 明唔明白？呢個就代表 momentum。嗱，聽住落 change 呢個咧，望住。呢個係 change momentum 轉緊嘅咯，咩叫 rate 啊？隨 time 呢個就係 change momentum， 你見唔見到啊？咩叫 rate 啊？隨 time， 咁即係你答案呢個或者寫呢個啦，答案咪 A， 清唔清楚？嗱，你識睇字喎，佢問下你邊個係 change momentum 啊嘛 ？change momentum 個 rate 啊嘛。ray 啊，咁呢個咪 change momentum 咯，隨 time 咪叫 ray 咯，你答呢個都得，或者答 F 有冇啊？咁呢度 A， 清楚未？好啦，圖畫，佢問你上邊嘅面積係咩嚟噶？唔簡單啫 ，F 乘 T 咯，而 F 乘 T 喎，望下，你又係望呢度啦，你又望下 F 乘 T 啊。F 乘 T 咩 ？change momentum 咯 ，change momentum。咁答案 C 咯，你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咁答咁樣，清楚 ？OK， 好啦，45。佢問你呢度咯，原來咧兩個物體之間撞埋 inelastic 係咩意思啊？就係碰撞完之後，原來 momentum 一定唔變噶啦。CD 一定唔變嘅，講過噶嘛 ，momentum 係唔變噶嘛，係咪啊？好正常嘅，但係你記住喎，佢 momentum 唔變啫，咁但係仲有啲咩會變啊？佢哋話啊 ，momentum conserve， 但係 KE 係會變 ，KE 係會變，明唔明白？所以咧 momentum 點樣啊？可以 conserve 噶嘛 ，yes 咯，係嘛？但係 KE 咧唔好意思啦，如果inelastic 嘅話咧，佢哋嘅動能係唔可以 conserve 嘅，走出嚟嘅能量係唔可以 conserve 嘅。咩意思啊？因為佢哋碰撞之間會產生火花，咩叫火花咧？碰撞有熱咧，有摩擦力咧，所以啲熱量咧唔見咗，
所以 KE 會點樣啊？係唔能夠咩啊 conserve 啦 low 啦，清楚未？得啦嘛，好啦，到46嗱，佢又問你咯，呢一個衝落嚟嘅時候7，假設我哋而家講到明呢個要設計咧，佢話啦，垂直撞到個地板反彈開去，咁我哋而家假設我哋嘅 momentum 點轉啦？嚟 M V 減 U 啊嘛 ，OK， 咁呢個係 V 嚟噶嘛？假設我哋向上呢一個係正啦，咁咩話呢個速度比3咯，減咩啊？向下呢個方向負噶嘛，咪-7咯。嗱 ，change momentum 啦，你見唔見到啊 ？M 括3減-7，知幾多啊？答案係20咯，咁樣清楚未？清楚。咁啊，其他就冇特別啦，其他就冇特別啦，清楚未？